大家好，端午節快樂！今日咧非常之好天，藍天白雲，陽光普照。我相信咧有好多嘅朋友咧都去咗出邊咧去戶外活動。咁我今日咧亦都想趁咧有少少嘅假期嘅時間啦，同大家咧一齊咧去整一個Summertime 一個5間嘅一個甜品，而當中佢個主菜咧，其實咧係嚟自咧亞馬遜森林裏邊咧一個小村莊嘅一啲水果，佢哋打爛成蓉之後咧，就運到嚟香港。咁我加埋其他嘅生果咧，做咗呢個咧低卡唔肥、健康、好靚嘅一個 Summertime 嘅5間嘅甜品，同大家分享。咁我哋一齊去片啦！